錢，自己整啦。歡迎大家翻到嚟 The Oven Guy 新屎坑系列，今次就同大家試整近排好 hit 嘅400次咖啡。我哋睇一睇材料先，就有3樣嘢：即溶咖啡粉啦、砂糖同埋熱水。用1:1:1嘅比例，好簡單嘅。咁我哋嘅 step 係點樣呢？就係首先將咖啡粉加入去碗入邊啦，然後咧就將砂糖加入去碗入邊，跟住最後就係將熱水加入去，一定要係熱水，如果唔係啲嘢就唔溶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去打佢哋啦。咁就其實點解要打呢？就係因為要將一啲空氣就要打入去，令到佢成個 mixture 就好似一個 cream 狀嘅狀態啦。咁其實呢個 recipe 係點嚟嘅呢？就係喺澳門一早就有噶啦。不過最近就係有一個韓國嘅團隊就去拍攝啦，然後就將呢個食譜咧就帶翻去韓國，跟住喺韓國咧，因為佢個樣好靚，咁就好 hit 啦，又簡單咁樣整，咁就而家就全世界都整緊啦。咁其實之前咧就可以講呢個 recipe 真係懷才不遇，就好似我咁，不過最近就俾人發掘咗，咁唔知我幾時俾人發掘啦。好啦，咁樣咧，咁我哋要繼續不斷打啦。打到去咧就係要變做一個我哋英文叫 stiff peak 同埋一個 soft peak 嘅狀態，喺佢哋兩個之間就係咧你會見到就係佢咧挑起嘅時候咧唔會 hold 得好實，但係又唔係即刻塌翻落去嘅。咁好啦，打完之後咧就其實搞掂噶啦，真係好快，成件事係唔需要400下咁耐，都唔知點解叫400下咖啡。咁我哋拎個杯入嚟啦，咁加啲冰啦，加啲奶底啦，然後咧就可以滗啲 cream 上去噶啦。其實點解要擺冰咧？就係因為啲 cream 會重噶嘛，咁你唔擺啲冰去托住佢，可能咧佢就會沉底，咁成件事就唔靚。記唔記得個食譜點解會紅？就係因為佢靚啊嘛。咁我哋就係要諗盡方法令到佢變靚啦。咁而奶咧就係可以令到佢個 cream 就稀釋翻，唔會咁濃，有啲似latte 咁樣嘅，唔知 latte 定 latte 啦，是但好啦。咁樣咧，咁你擺靚佢之後咧就搞掂。哇！你見唔見到？就係咁樣啦，即係成件事就係好靚啦，好治癒啦。你見到嗰啲牛奶咁樣爆出嚟，咁好啦。And then 咧，我就試咗另外一個 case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唔係個個屋企都有打蛋器噶嘛。咁我就試下用筷子啦。咁筷子我諗好多人都有啦。我唔敢講全部嘅，可能有啲人真係冇。咁你都係不斷打啦。咁其實個原理都係一樣嘅啫，就係打啲空氣入去啦。咁你就不斷打。咁當然你用筷子嘅後果就係你要多啲時間啦，你要多啲力啦。咁同埋其實最後出嚟嘅嗰個 texture 咧就唔會係好似頭先啱所講嘅 stiff peak 同埋 soft peak 中間啦，就會係比較偏向係 soft peak 多啲嘅。不過因為呢成件事係飲品嚟嘅，咁你又唔一定要追求係一個好凝固嘅 cream 嘅狀態，所以咧其實係 OK 嘅，係接受到嘅。我呢度咧就打咗係差唔多10幾分鐘啦，就最後有呢個效果嘅，其實都係可接受噶啦。咁一樣啦，就係擺翻啲冰啊，然後擺奶啊，跟住就再擺翻啲 cream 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成杯嘢就搞掂噶啦。所以係成件事係好快啦，嗰個 recipe 係好簡單啦。That's why 就係咁多人會整啦。其實你呢度滗嘅技巧咧，都係要俾啲耐性啦，唔好一次過太大劈。如果一次過太大劈咧，就會你好難喺最後嘅時候去整翻開佢散佢。如果佢一大劈凝固住啦，咁佢就會你攞個匙羹喐佢嘅時候咧，就會成劈一齊喺個水入邊不斷喺度喐嚟喐去。咁你就唔可以將佢嗰個形狀變得靚啲。咁其實同埋你揀杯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揀翻啲靚啲噶啦，啲透明啊、玻璃杯啊，咁你影相嘅時候就可以喺側邊見到嗰個好清楚嘅分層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
就去到第三個 case 啦。咁其實第三個 case 係做咩呢？就係我轉咗唔用即溶咖啡粉，我就想試下可唔可以用可粉呢？跟住我費事手打啦，咁我就用呢個電動打蛋器，然後亦都加多咗一啲可粉。不過你就會見到呢度呢，就會爆晒啲粉出嚟啦，因為我屋企嗰個電動打蛋器就太勁，然後最後咧你就見到係變咗一個波啦，一個朱古力波，有啲似 truffle 嘅物體，所以咧我就再試多一次，就係減翻嗰個可粉嘅份量啦，就變翻做1.5湯匙嘅，然後咧就用翻呢一個手打嘅打蛋器，因為佢咁結嘅關係啦，我總共咧前後應該係用咗4至5湯匙嘅熱水。就令到佢嗰個質感咧就可以變翻稀少少，又唔係水狀，不過唔係好似啱啱第一次咁樣就變做波嘅。咁就我嘗試去攪佢啦，但係我攪下就發覺，與其話我係打緊啲空氣入去，不如話我係用緊熱水同埋糖去開咗一個朱古力漿出嚟。咁所以我打下我就放棄啦。就直接攞個杯咁樣入落去啦，一樣啦，咁就擺冰啦，然後擺奶啦，最後咧就擺 cream 啦。咁你擺 cream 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個狀態係比較水，就擺落去咧就已經係沉緊落去噶啦，就已經即刻唔使攪啊，都已經變咗朱古力奶啦。咁所以咧就其實唔係太 work 嘅呢條橋，不過冇啦，呢個煮嘢食就係咁樣試下啦，係咯咁樣，咁所以咧我都推薦大家試下整嘅，因為成件事真係好簡單啦，同埋你諗下用筷子都整到咯，跟住攞個筷子一個兜就搞掂啦。如果大家中意飲咖啡嘅就一定要試啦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有啲乜嘢 comment 啊，又或者有啲咩想我下次整嘅話咧，就歡迎留言啦。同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好，咁今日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subscribe